2年前多啲咧，我就準備做呢個巡迴展覽。佢先後去咗成都啦、蘇州，咁最後諗住咧，舊年啊，就喺我耳順之年啊，即係應該係大家知道咩事就唔講個 number 啦，就作一個展覽。咁啊，卒之一立咧，呢個62立咧，一立就立多365日。咁喺呢度咧，我就諗起人生咧。就係人説不如天説，就諗起 Tom Hanks 佢嘅電影裏面 Forrest Gump 裏面講嗰句説話 ：Your life was like a box of chocolate, you never know what you're gonna get。其實對我嚟講咧，畫畫都係你唔知將會等到啲乜，尤其是畫水彩畫，因為對我嚟講咧，有好好嘅計劃咧。你會做到一個好完成嘅作品，但係意外中咧，佢變得完美。我喺追求畫畫嘅過程裏邊咧，就好似好多藝術家或者好多人嘅夢想一樣，picture永遠係最靚，但我哋永遠都捉摸唔到。咁呢個就係俾到我哋好多追求，一路去成長同埋學習。嚟到呢度咧，一定要講咧就係話。多謝我們基金會俾咗一個咁好嘅機會，呢個藝術家推廣計劃喺我之後仲有6位咧，就係足足100，就完成一個完美嘅句號。最後再一次好衷心感謝嚟臨嘅各位嘉賓，我希望好快喺呢62立裏邊咧，我70仲有得立，80都更加見到大家。多謝大家。